Hello HFA 澳洲揾食，咁拍片當日呢，就都仍然係聖誕假期嘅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又嚟到車士活啦。咁泊咗車喺大停車場之後呢，行過呢個 Westfield 嘅商場睇下。咁聖誕節話明就梗係有聖誕嘅佈置噶啦。咁如果熟悉 YouTube 嘅朋友呢，就知道呢個係 Mr Beast 啦。咁佢喺 Westfield 呢度呢，都開咗一間 burger 嘅 pop-up shop。咁當日呢，仲有一個小朋友呢，派呢啲 coupon 添。咁除咗Mr Beast 嘅 burger 之外呢，另外呢度仲有一架叫做 Denza B8 嘅4驅車呢，係展銷緊嘅。咁我問過呢，呢架車呢，其實都係 BYD 廠製造嘅。咁佢係一架混能車嚟嘅。咁即係話入汽油同埋叉電，咁如果入滿汽油同埋叉滿電呢，據聞係可以行1000個 kilometer 嘅。咁店員呢就話呢架車呢，主要嘅針對嘅對手呢，應該都係呢個 Toyota Land Cruiser 嘅系列啦。咁佢有兩個配備嘅，咁高配備嗰隻呢，就係要去到91,000蚊澳幣，咁當然又有大天窗啦。咁之後呢，都有啲肚餓啦，咁就行過去 Food Court 嗰邊呢，睇睇有咩食先。咁前面呢間就係食呢個羊肉串嘅。咁再行過啲呢，呢間食呢啲炸雞嘅。咁另外呢一間係食呢個麻辣米線，嗰啲米線都幾好食噶，好貼近香港嘅味道嘅。咁當然呢，澳洲好有呢啲特色嘅麻辣燙啦。另外呢一間呢，就日式嘅拉麵呢，主打係雞湯龍拉麵。以前呢，佢喺 North Sydney 呢都有一間分店嘅。咁行咗一排之後呢，初呢諗住食呢個煲仔飯，就喺前邊呢間嘅。咁後尾呢，諗下咁熱呢，都係食第啲嘢好啲啦。咁又即刻行翻出嚟 Westfield 商場。上次已經介紹過呢間 Yogi 噶啦，咁食呢個 yogurt 嘅。咁過對面呢，就係呢個 Chatswood 嘅圖書館啦。咁呢，就有朋友介紹過呢間越南餐廳嘅，叫做 Pho Thin。咁今日呢，見佢都有幾多人喺度，但係都有位，咁啊即本行入嚟試試啦。咁呢間越南餐廳個裝修都係幾靚㗎噃。咁就即刻睇下個 menu 啦。咁落單就要用 QR code 嘅。咁我哋落咗單之後呢，店員就跟手俾咗啲芽菜同埋香菜我哋。咁今日天氣比較熱呢，我就想試試呢杯越南咖啡啦。咁個味道呢，就真係唔錯啊。跟住嚟呢，就係一條嘅越南春卷。咁我初以為係好細條啦，因為都係成澳幣8蚊一條嘅。咁但係原來呢都幾大條噶，裏邊呢有啲肉碎啊，另外有其他配料。咁炸咗之後呢，就中間劏開2截，個味道都唔錯啊。咁再跟住嚟呢，就係一客嘅粵式油炸鬼同埋呢個雜錦嘅粉啦。咁嗰個雜錦嘅粉呢，即係雜錦牛肉粉呢，係可以呢揀3種配料嘅。咁總共呢就有6種配料俾我哋選擇。咁我就揀咗呢個牛腩片啦，同埋個生牛肉。呢個就係牛腩片啦。咁另外呢個生牛肉呢係咁樣嘅，應該係切牛肉，就唔係刨出嚟噶啦。咁嗰啲河粉味道都 OK 嘅，咁但係呢就嫌佢唔夠滑啦。咁個粉我哋揀咗3種配料，咁後尾發覺呢個牛柏葉就少咗，咁店員就俾翻我哋啦。跟住個春卷呢，落啲海鮮醬落去食呢，就都係好好味噶。
咁另外呢，估佢唔到啊，呢個粵式油炸鬼呢個樣睇嚟就好似牛脷酥咁，咁但係一拎到嚟呢，有4大粒，炸到熱辣辣咁呢，真係幾好味噶。咁今日食咗呢幾樣嘢呢，就食咗澳幣46蚊。咁本來一心一意呢，諗住嚟 Chatswood 呢就扮下文化街去圖書館嘅，咁但係拍攝當日呢，就係12月27號，咁圖書館都未開噃，咁唯有呢就揸車去遠啲啦。咁揸到去呢個 Split Bridge 嗰個位置，咁呢度呢，距離 Chatswood 呢揸車過嚟呢，就要成20至30分鐘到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呢，都屬於係一區叫做 Mosman 嘅。咁見到今日嘅天氣就真係 very good 啦。咁仲有一條步行徑嘅喎呢度。咁呢個呢係一個遊艇會嚟嘅，但係最吸引我呢，反而係望落嗰啲水嗰度呢，真係好清好清噶。咁遊艇會隔籬呢，仲有個公園可以燒下嘢食啊，同埋做下呢個 picnic 咁樣嘅。前面見到就係嗰個遊艇會啦。咁個遊艇會嗰間餐廳呢，其實都係開放俾公眾可以去享用嘅。咁即刻行入去睇睇先。咁呢間 cafe 都幾 chill 噶，因為呢有好多嘅玻璃窗呢，可以望到出邊嘅河景啦，同埋見到咁靚嘅遊艇啦。即刻望入去睇睇先。咁喺個 cafe 隔籬呢，亦都可以再行出去呢，就睇到多啲遊艇嘅風景啦。咁喺 cafe 隔籬呢，其實有2間鋪頭係買埋呢啲遊艇嘅。咁如果普普通通細細隻呢，都要成澳幣100萬一隻噶。好啦，跟住呢個遊艇會呢，轉上去呢條橋嗰度呢，我哋就直行啦。咁點解呢一區甚至呢一條橋叫做 Split Bridge 呢？原來呢，喺每一日指定嘅時間呢，條橋係會打開嘅。嗱，呢個位就係條橋打開嘅缺口啦。咁其實我哋行過嚟今次嘅目的呢，就係想行一段路嘅，就係呢個 Manly to Split Walk 或者係 Split Bridge 呢邊行過去 Manly。咁成段叫做 Coastal Walk 呢，都係沿住個叫做河邊啦，或者係海邊咁樣行過去嘅。咁就由 Split Bridge 呢邊呢，就行過去 Manly 啦。咁而家見到呢條呢，就係橋底嘅樣啦。咁一路行過去呢，其實全場呢都要行成2個至2個半鐘頭嘅。咁成段路呢都唔係好難行嘅啫。咁沿途仲可以望返轉頭見到好靚嘅湖景嘅。咁行呢個 Coastal Walk 呢，有石路啦，有泥路，亦都有石屎路嘅。咁一路行呢，就令我諗起以前睇呢個忍者小靈精嘅卡通片咁啦，又越過山窿，又越過谷，忍者身體似飛機，天空任意飛。咁另外今日雖然咁好天呢，咁但係雖然悉尼亦都係夏天嘅關係呢，咁但係今日溫度呢都唔算太差嘅。
有啲風啦。咁另外我 check 過當時行嘅溫度呢，都係24-25度嘅啫。咁行下發覺呢，湖裏邊有一間屋嘅噃，咁成間屋呢，上邊都裝滿晒呢啲太陽能板嘅。咁另外行下呢，仲有啲凳呢，俾人歇息下啦，睇下咁靚嘅風景。咁我哋行呢段呢，大概要30至40分鐘嘅路程，咁就嚟到第一站啦，就係呢個 Sandy Bay 啦。咁去到呢度呢，除咗頭先見到有一間遊艇會之外呢，另外仲有啲草地俾人野餐啦，另外仲有個沙灘位置嘅。咁因為呢，我哋泊咗一次喺 Split Bridge 嗰邊呢，所以就要回程噶啦。咁我哋行咗去 Sandy Bay 就35分鐘，行返去呢亦都要35分鐘嘅。咁啱呢，行到過嚟呢，就真真正正見到條橋點樣 split 啦。咁點解要咁樣打開呢？咁其實條橋當時起嗰陣時呢，就個高度唔係太高嘅。咁可能同埋潮漲潮退嘅問題啦。咁啲大船如果要過呢，咁條橋就要打開啦，就好似咁樣啦。咁出邊啲船入咗嚟之後呢，入邊啲船呢都趕住出返去啦。咁呢條橋就向上開嘅，咁就同我之前拍過嗰條片呢，喺呢個市中心嘅 Darling Harbour 嗰邊嗰條橋呢，就唔係咁打開，就反而係呢向左右咁樣轉呢，而令到呢有一個空位可以俾啲大船過嘅。咁當然比較矮嗰啲船或者係細隻啲嗰啲船呢，就可以唔開橋呢，個橋面呢都可以通過啦。或者好似而家見到呢一艘啦，佢喺另外一個位置呢，啱啱好呢就可以穿過啦。咁條橋閂返之後呢，個閘口亦都開返，咁啲車呢又可以通過啦。咁而且呢條片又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條片出去，俾啲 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如果仲未訂閱 HFA 澳洲揾食嘅朋友呢，咁就要快啲訂閱呢個頻道啦。仲要 follow 埋我個 Instagram 同小紅書喎。而家大家都可以利用 Super Thanks 去加強支持 HFA 澳洲揾食，多謝大家一直支持呢個頻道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